西北整翻幾檔打夠12圈，台前風光睇得化似俾世間最迷亂。本人今天春風得意，公眾實眼冤，俾人搶污風水轉，究竟世事欲難斷。招牌招式增加火候，風格實在堅。江湖兇險走多趟，搏到抽水做慈善。東南西北經得起跌，睇透12圈。台前風光幾番轉，各位瀟灑樂疲倦。東南西北春風得意，走去食海鮮。輸人都開心，好相見，各位再會論豪傑。有天再會論豪傑，論豪傑。哎呀，老婆，我掛住你。以前你成日同我講伴君如伴虎，我點解係都要領到嘢先知道，原來官場咁險惡㗎。你慳啲啦，假牙！皇上都未落旨殺你，皇上要斬我，我唔制啊！我唔制，我假牙忠心耿耿，我唔想死啊！如果萬一有咩不測，你哋同我燒多啲紙錢俾我啊！我假牙呢一世人慳食慳用，我希望去到陰間可以大洗啲啊！得得，唔好喊啦，有人嚟睇你啊！你係？大人，我係你救嗰個如夢啊！哦，入嚟坐，隨便坐，隨便坐。你梗客氣啦，賈大人。你咪叫我賈大人啦，我而家係一個死囚嚟嘅。哦，係啦，叫我牙哥，叫我牙哥得噶啦，我哋年紀差唔多嘅啫。我知你係個好人嚟㗎。阿哥，你快啲食啦！頭先喺路上阻住咗，可能有啲凍㗎啦。快啲食啊！你煮㗎？咁後生識煮嘢食嘅？再嚟一碗嚟。牙哥冇咯喎，得蕉㗎咋？啊，係咩？飯後哥嚟嚟嚟，你煮啲嘢真係太好食啦！我最中意食香蕉㗎啦。哎呀，如夢啊，喺呢度見到你，可以食你煮嘅嘢，飲你斟嘅酒，就算喺度坐一世我都制啊！有邊個唔想啊？哎呀，我都制啊！怕啦，有冇招啦？冇啦。你對我真係好啊！哎呀，到啦，到啦！到你個聲頭，未到。李夫人到咗啦！如夢，你先快啲嚇，執嘢執嘢。誒，老婆，你嚟咗啊？係啊。坐坐坐。坐啦。你食過嘢嚟咩？冇啊，我冇食過嘢啊。呢度好慘噶，日日都食粥水，食到我都眼淡淡，我好餓啊，老婆。我想問你咧，啱啱過嚟嗰個女仔咧，係咪探你㗎？邊個女仔啊？啱啱走個好靚嗰個啊！我冇見到喎，我啱先一路喺度瞓緊，我冇見到咩好靚嘅女仔。唉，你咪亂諗嘢啦！
呢條監獄啊，困住好多人㗎，佢哋日日啲家屬咧，老婆都嚟探佢哋嘅。我假牙除咗老婆嚟探我，邊度仲有人嚟探我啫？不過網絡又係嘅，我好肚餓，都冇邊個好似你咁黑仔㗎啦。係咯。你咧，唔好講咁多，食嘢先啦。食啲野豬手先。最急死人啊！一個撐死，一個餓死。好啊！出邊落緊雨啊！咁好太陽點會落雨啫？快啲食啦！好。阿秀咧？阿秀啊，我遲咗去啦，嚟啦！咁嗰啲人工，我仲爭佢人工放喺嗰度嘅喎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出到去咧先再俾佢，就算你唔俾佢咧，佢都問你攞啦。哦。嚟啦，唔好講咁多，趁熱啦。好啊。做咩啊？唔好食啊！好香啊！好味咧！我下次整多一大桶入嚟俾你，好冇？好啊！嚟。哇！豬手飯啊，真係正啊！72、73、74、75、76、77，哎呀！朕已經為你哋行咗77步啦，已經行到朕係龍體險安、龍心不弱、龍腹困頓。你哋居然仲諗唔出朕今晚食乜嘢？信唔信朕一槍將你哋格斃，簡稱槍斃啊！真係激死朕啦！朕激到俾你哋激飽晒啦！你話呢個時候假牙喺朕身邊，咁幾好咧？皇上呢排都唔知做乜，一着盔甲就發脾氣啦。係啦，自從假牙俾人捉咗之後啊，皇上冇晒辦法啦。係咯。朕7步之內一定要諗翻個法子出嚟救翻假牙，如果唔係，朕就係昏君。走！係喎，假牙成也腳氣，敗也腳氣，解鈴還須繫鈴人。係啦，救假牙當從腳氣入手。朕真係聰明啊！行啲啦！陛下，有臣弟喺度，陛下皇后唔使擔心噶。麻煩，有麻煩？臣弟喺度同你分憂。太麻煩啦！喂，你講啦，你唔好喺度叫啦。好痕啊！邊度痕先得㗎？你坐喺度啊！腳痕，我係咪呢度？呢邊啊，好痕啊！喂，你哋識唔識啊？快啲啦！哎呀，行開啊！我要假牙，皇上，我要假牙！全假牙！人生如夢，繁星流動，從不相識開始心接近。我未見過好似你咁，唔怕賺死啊！女人煮嘢俾你食咧，就係愛你。你越食咧，就表示越愛佢哋。你唔食晒嘅咧，佢哋會好難過噶嘛。啊！聖旨到。罪人假牙接旨，皇帝詔曰：假牙恢復侍衛之職，立即獻上腳氣藥，如辦不妥，定斬不饒。謝恩。謝皇上恩典，皇上萬歲。唔該晒，大佬，得閒請你飲酒啊！死啦！留喺度咧，又係賺死，出到去又煩到死，邊度揾阿秀啊？嚇！哎呀，王爺出事啦！王爺出事啦！王爺，做乜大驚小怪啫？快啲講！皇上咧就要假牙揾腳氣藥，如果佢揾唔到嘅話咧，就斬佢個頭。腳氣藥本來就喺賈府度啦，有使乜揾啊又？王爺你有所不知啊！自從假牙俾人拉咗之後咧，賈府將阿秀辭咗啊！哦，
咁即係假牙而家都揾唔到個阿秀咯哎呀，王爺英明啊！嗱，只要王爺你咧喺假牙之前揾到阿秀，我哋就啊。如果你揾到阿秀嘅，咁唔係假牙就死梗啦。而且我哋仲喺皇后娘娘面前立一大功添。有份花同我工你做啦，好工啊！佢最中意食肥叉㗎。係啊，我最多食肥叉㗎。喂，但係啲鋪我肉香味啊，飄到成街都係。你哋啊，下先嚟。係嘅，老爺。高薪聘請，高薪聘請啊喂！要瘦唔要肥，要瘦唔要肥啊！咁臭嘅。肥叉，你最中意食肥叉？如果有 Jesse 話，我帶你去啊！咁嘅包袱，唉，當係積德行善啦。唉，嗰邊啊嘛，呢度一直行啊，唔好兩頭望啊，一直行，一直行啊！老爺，嚟咗啦，嚟咗啦！啊，係喎！喂，快啲肥叉豉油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阿秀，阿秀，你快啲醒啊！你死叫我點算喎？神醫，你擺埋同我講，佢而家點樣？因為佢咧飢餓過久，體虛氣弱，暴飲暴食，令佢氣阻脈弦啊！神醫，你同我用藥救翻醒阿秀，你救醒佢，我問到佢一句説話就得㗎啦。小醫嘅本事嚟講咧，真係力不從心啊！睇嚟咁嘅形勢咧，全靠佢自己嘅運氣啦。點算啊？肥，最信都係你啊！一日到黑喂咁多嘢俾阿秀食，你睇下，幾乎賺死佢啊！唉，一日都係本王，俾咁多肥叉你食，嗱，食到你成個豬頭咁樣。如果阿秀今日有咩三長兩短嘅，我為你試問。王爺請息怒啊！係啊！而家阿秀咧喺我哋手上啊嘛，咁啊即係假牙冇藥噶嘛，聽日佢死硬嘅佢。阿肥，你都同我快啲救翻醒阿秀，知嘛？王爺，呢事情就交俾在下啦。死啦！恨死啦！恨死我搞咩㗎？咁耐唔翻嘅，皇后忍多陣，忍多陣就得啦，好快翻㗎啦佢。哎呀，我忍唔住啦！嗱，你而家即刻派人帶上尚方寶劍啊！今日假牙如果交唔出個腳氣藥咧，就地處斬佢啊！冇得腳氣藥，去咗邊啊？有請名醫。點解會咁嘅？唔係啊嘛，啲下人而家餵佢食嘢啊，連嘴都唔擘。哎呀！哎呀！名醫啊，名醫啊，喐啊佢！小醫除咗醫病用藥之外咧，仲修練咗多年嘅氣功。
我啲氣功咧，就可以將佢嗰啲經脈打通，然之後咧用個鑿再嚟鑿通佢，所以咧咁佢咧咪有反應咯。哦，原來係咁樣嘅。哇，好臭啊！有水放個屁咁臭嘅嚇，所以我嗰啲氣功咧就生效啦。此話當真？治病救人係我哋從醫者嘅根本，點可以將病人嘅命仔攞嚟開玩笑㗎？哎呀，神醫啊，只要佢快啲好就得㗎啦。咁啊要做手術？哦，花費幾多冇問題，你即管講。咁啊，就要交押金10兩。哦，10兩銀係嘛？好好好，我即刻俾你啊！嗱，哦，嗱呢個咧就係刨，係醫用刨。醫用刨啊？醫用鋸嚟㗎。鋸啊？係醫用鋸。醫用嘅鋸啊？開山斧。開山醫用斧。手術刀。手術刀啊？專門嚟做手術嘅，呢啲咧就全部都係醫用用具嚟嘅。神醫啊，你啲都幾騎嚟嘅噃。唔係，你啲嘢咧係真係化腐朽咧為神奇嘅。係啦，啲架撐咧點做手術嘅咧嚇？嗱，我呢條繩咧就將個病人綁落件床板嗰度，咁啊然之後咧就將攞4眼釘咧就將佢咧就釘，咁包括我喎，將佢咧就釘好咗喺嗰張床之後咧，刨佢，咁樣咧就可以達到咗一次性嘅瘦身減肥嘅效果啦。哎呀，諗唔到減肥咧都風險重重嘅喎，因為今生我都係減肥無望㗎啦。哇！而家你好掛住揾錢，都唔顧人條命嘅。喂，我就要佢醒啫噃。就係咁啫係嘛？係啊。咁啊易啦，嗱你睇住喎，我首先咧就將佢個心口呢度咧就開個窿，然之後咧就倒啲水落去，就放啲糯米啊、花椒啊、八角啊、鹽啊、糖啊，然之後咧就縫翻好佢，包翻好，再嚟咧就將佢放落個大鑊嗰度咧就蒸翻1刻鐘。呢個咁嘅庸醫當我鴨咁蒸啊！真係唔死都俾佢醫死啊！咁搞法，命仔都冇埋。喂，佢喐啦佢！嚇，估唔到講下啲治療方法都可以醫到病㗎喎。好，我打上嚟。我係神醫嚟㗎嘛，我使乜跑啊？俗話講，多藝就好傍身。估唔到我整木除藝都可以醫病，或者我係神醫嘅料啦。神醫無忌，專醫各種奇難雜症。撐！哎呀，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哎呀，對唔住。你撞痛神醫啦！你係神醫嚟㗎？我就係大名鼎鼎、威震江南地北嘅神醫無字。哎呀，我老公有救啦！哎呀，神醫，我老公有救啦！有人病咗啊？係咁嘅，我老公咧今朝早食咗8碗飯，跟住咧噗一聲就跌咗喺地下度啦。又係一個食得飽得滯嗰啲啊！嚇？咩啊嚇？我啱啱喺王府嗰度出嚟，有一個病人又係食得飽得滯咁樣啫。哦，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老公咧就大內侍衛嚟嘅，我屋企就喺嗰邊嘅咋，唔係好遠嘅咋，行啦，嚟啦，跟住我翻屋企。侍衛。哎呀，嚟啦，神醫啦！神醫你去邊啊？我屋企喺嗰邊啊！架撐都未攞添。係，神醫行啦嚇。你去邊啊？我屋企喺嗰邊
邊啊？行啦，行啦，大師啊，你快啲睇下我老公啊！快啲啦，你坐低擺下埋啦，快啲！哦，擺埋。快啲！哦，哎呀，唔係呢隻唔啊！係呢隻，哦，呢隻。都唔係呢隻啊，呢隻啊！哦，點啊嚇？哎呀，我老公喐啦！你好犀利，藥都未食佢喐啦！我斟杯茶俾你先啊！唉，小姨除咗呢個同佢把脈配藥之外咧，另外仲有一個好叻嘅神奇氣功嘅喎，將佢啲脈門一個個咁鑿通咗之後咧，咁佢放幾個屁咧就乜事都冇噶啦。哦，咁聽晒神醫你吩咐啦。另外咧，如果唔掂你唔使擔心啊，我咧仲可以同佢做手術。手術啊？嗱，咁咧攞把刀同佢開刀做手術。哇！咁你又唔使擔心噶啦。咁大把刀唔好啦，係嘛？大手術一定要用大刀噶嘛。哎呀，唔使刀啦，嘔啦嚇！咁啊，見好就收啦。哎呀，係啊，神醫啊，唔該晒你先嚇，唔該晒你。哎呀，你做乜嘢啊？老公。點啊嚇？你冇嘢係嘛？哇！今日淨係撞住都冇腦嘅有錢人，啲未啊？老公你點啊嚇？我要去揾腳氣藥。我陪你去啊嚇！哇！咁臭嘅間房。哎呀，真係好臭喎！哎呀，神醫個包袱啊，原來係我攞翻去俾佢先。捉佢！同黃牙狗兒。假牙唔見咗。假牙立即交出腳氣藥。腳氣藥又唔見咗，腳氣藥唔見咗，假牙又哎呀！冇腳氣藥，就地處斬。乜嘢？等等。等嚇！好似係阿秀嘅包裹嚟嘅喎。睇下。阿秀，老爺愛你。